唔該報警啊！要報警啊！報警啊！唔該。呢個女人想跳樓啊！佢想跳樓啊！我冇跳樓啊！佢啱啱強姦完人啊！我冇跳樓啊！幫我報警啊！唔該。9唔搭8，我喺度翻工，你話我疑犯，你行開啊！唔該你，唔該你行開啊！而家呢個人咧，佢話佢捉住我喺度喎，但係我係喺呢度做緊嘢，我係我公司嚟嘅呢度。佢話我刑事毀壞，我唔知佢話我做咩刑事毀壞咧。未開幕嘅貓叫飛，咁咧呢一個姓嘅咧就破壞我哋個電掣個總掣，佢其實咧已經好多次啦，今次我哋捉到佢認，我哋捉到佢認啦。我喺呢度打工㗎，打工就可以做賊啦。你唔好戇鳩啦，打工去做賊啦。你真係戇鳩㗎，潘卓打工去做賊啦。你影我咪影翻你咯，乜所謂啫？打工去做賊啦。呢啲係叫做賊，知唔知咩叫做賊？打工去做賊啦。知唔知咩叫做賊啊？刑事毀壞即係乜嘢啊？咩叫刑事毀壞啊？個電掣我哋㗎，個電邊係我哋㗎，你可以破壞嘅咩？你唔止一次啦，話俾你聽。你冇交租計計啊？阿小姐，點樣定？小姐，嚇！我告緊你公司，你仲爭我279萬，你賠咗未啊？賠咗未啊，小姐？賠咩啊？你個公司啫嘛，你都識講啦。小姐，嚇？係咪啊？你冇刑事毀壞係咪啊？捉到你認啊！今次捉咩？我認啫。你講咩啫？其實擺上網啦，笨。我擺牙你上網啦，繼續貼紙啦你繼續貼紙啦，你繼續貼紙啦，貼飽佢啦。我貼啊？你估我會驚咩？你貼紙就驚啦咩？覺得係我咩？唔該報警啊！要報警啊！報警啊！唔該。呢個女人想跳樓啊！佢想跳樓啊！我冇跳樓啊！佢啱啱強姦完人啊！我冇跳樓啊！幫我報警啊！唔該。佢阻止我喺度，唔俾我走啊！呢個女人啱啱破壞完人哋嘅電掣啊！啱啱捉到認啊！我喺度員工嚟㗎。員工可以破壞人啲嘢嘅咩？冇人破壞你啲嘢啊！員工可以破壞人啲嘢㗎？你唔好亂噏啦喺度！你講乜嘢啊？喺度其實。唔使走啊！你話俾點聽。解唔使走啫？我梗係唔走啦！我做咩要走啫？我喺度翻工，你咪傻㗎其實。你咪唔好走咯！你中意唔好走咯！喂，你唔好走呢個自由啊嘛！你中意唔好走呢度翻工，你翻飽佢咯！你而家喺度翻工嘛？你話？你唔好癲啦！嚇！你咪翻工翻飽佢咯！你翻工去破壞啲嘢嘅咩？唔係。你有權去刑事毀壞嘅咩？捉到啲認啊！今次。你捉咩我認啊？你都戇鳩嘅，你醒啦！自己冇交租仲要話人。你仲爭個冷氣維修費俾咗未啊？你食屎啦！你中意講咪講咯。你醒未啊？你中意影咪影咯。你醒未啊？醒咩啊？叫埋落嚟啦！叫你落嚟啦！關咩事啊？請問？唔該你借開啊！我要同警察講啊！我留翻啲氣同我警察講啦。你報警先冇用㗎，有啲嘢。你喺成個街望住你啦！快啲啊！要快啲揾人嚟啊！破壞刑事毀壞啊！報咗警㗎啦，已經。